上次講咗 clean plugin 嘅例子同運用，今次就會講下有啲色彩嘅 plugin 啦。我哋形容有啲色彩嘅 plugin 咧，通常都會有呢幾個字眼，例如好 glue 啊，將啲樂器黐埋一齊嘅；有 harmonics， 即係加咗啲音色上去；distortion， 即係啲聲好似刷刷地嘅；同埋好 tube 聲，即係好暖嘅聲。例如 Pultec EQ 係一個用 tube 做嘅 EQ， 咁所以咧佢啲聲係好暖嘅。就算你冇做過任何啲乜嘢，你淨係開一開佢擺喺度，都已經有啲好暖嘅聲啦。或者 SSL 嘅 plugin 咧就係出名好 clean 嘅，同埋會好 glue 嘅，將啲嘢黐埋一齊。咁所以咧佢嘅 G bus 咧通常都係愛嚟做一個 mix bus，然後將啲樂器咧黐埋一齊嘅感覺。而之前講過嘅 LA2A 佢都係一個 tube 嘅 plugin。你經過佢都會有一個好暖嘅感覺，例如佢啲 low mid 啊、low end 啊就會多啲啲嘅感覺啦。我哋要知道每一個 plugin 其實都係模仿以前嘅真機，而家每一個真機咧都有好多唔同廠商牌子去做佢嘅電子版出嚟。所以我有一個系列就叫做 Mixing 離奇器，就係帶大家去睇下某一個牌子嘅某款 plugin 係有咩特色同埋點樣運用嘅。有好多 plugin 都會加咗 harmonics， 即係一啲音色或者泛音。而 harmonics 就有分兩款，odd harmonics 同埋 even harmonics。下次就會講呢個啦，大家密切留意。